喂，各位大家好，今日想同大家傾一個好特別嘅古仔。呢個古仔已經流傳咗2000年噶啦。表面聽落佢係講一個農夫去耕田嘅故事，但係其實佢更加似一塊鏡，好神奇咁照出我哋面對一啲新諗法嗰陣，心入邊最深處嘅4種反應。你諗下，同一個撒種嘅動作，竟然會走出4種完全唔同嘅結局，係咪奇怪咗啲呢？點解會咁嘅？背後究竟收埋咗咩秘密？呢個就係我哋今日要一齊解開嘅謎題。好啦，咁我哋就唔理咁多，直接睇下呢個古仔本身係點講。呢段記載係出自馬太福音，我哋嚟聽下先。經文記載嘅開頭其實好簡單，就係有一個農夫帶住佢啲種子出門口，準備開始一日嘅工作。呢個場景聽落好普通，係咪？不過跟住發生嘅事就一啲都唔普通啦。你睇下。呢個農夫隨便撒落種子，最後竟然有4種完全唔同嘅下場。首先有啲啱先撒落去路邊，眨下眼就俾雀仔食咗；又有啲咧撒咗入淺土度，生得好快噶，但係太陽一曬，即刻就頂唔順死咗。仲有啲咧幾經辛苦發芽生長，點知俾旁邊嘅雜草逼死，而最後嗰啲入咗好好嘅土壤度，哇！生得勁好，竟然大豐收啊！收成仲要係30倍、60倍，甚至100倍添。呢4個結局就係成段經文記載最關鍵嘅地方。但係問題嚟啦，一個故事總有個主角噶喎。你覺得呢個故事嘅主角係邊個呢？首先我哋嚟分析下主角究竟係邊個啦？係嗰個撒種嘅人。好似唔多啱喎，佢只係出現咗一陣。而且講真，有經驗嘅農夫可能會覺得佢撒種嘅方式有啲求其咯，周圍亂撒。咁會唔會係啲種子呢？又唔似喎，成個記載根本都冇提及過係咩種子。再睇翻經文，真正用最多篇幅去描述，而且完完全全能夠左右到結局嘅，反而係嗰啲好似最被動、最冇動作嘅田土喎。OK， 既然我哋確定咗田土先係真正嘅主角，咁佢到底又代表住啲咩呢？呢樣嘢其實係成個故事嘅精髓所在。經文呢，接續係耶穌親自出嚟解話，我哋就嚟睇下佢係點樣解釋嘅。你睇呢張表，佢就好似呢個比喻嘅說明書一樣。原來啊，嗰啲種子係代表住一個好核心嘅信息，喺原文裏面叫做天國嘅道。你亦都可以將佢想象成係一種能夠改變人生嘅真理。咁重點嚟啦，呢4種唔同嘅田土，其實就代表我哋4種唔同嘅人。聽咗真理信息嘅種子之後，心裏面嘅唔同反應。第一種土壤，路旁，代表嗰啲左耳入右耳出嘅人，真理信息掉喺硬地上面，根本入唔到去，就好似聽係聽到，但完全冇心裝載，轉頭就唔記得咗。第二種土壤，淺土。呢個就好似我哋所講嘅3分鐘熱度，一聽到啲新諗法，覺得超正，即刻超興奮。不過呢種熱情底下冇根，好膚淺，所以只要遇到少少壓力或者少少困難，當初嘅感動即刻就會消失得無影無蹤。第3種土壤，生滿荊棘嘅土地。佢係最複雜，同時亦係我哋大部分人最有共鳴嘅一種，就係明明聽得明真理信息，但係就俾生活中嘅各種各樣嘅嘢淹沒咗。其實呢個比喻入邊嘅荊棘究竟係咩？正正就係我哋日日都煩緊嘅嘢，生活嘅憂慮啊，對錢財嘅追求啊，呢啲嘢會好似雜草一樣，不知不覺就生滿響你個心，將所有空間同養分都搶走晒。令你根本冇氣力去做嗰啲你明明知道係好重要嘅事。為咗等我哋更加易明講，將原稿舉咗個好現代嘅比喻，想象下有個男仔一直拖延住女朋友唔結婚，佢俾嘅理由聽落都超合理噶。不過我哋細心諗一諗，呢啲真係理由嚟嘅咩？定係話其實反映出佢個人嘅優先次序，佢永遠都將其他事擺喺對女朋友嘅呢個承諾前面。呢個咧就好似嗰塊生滿荊棘嘅土地一樣，真理嘅種子係接收到啊，冇錯。不過咧，佢選擇俾咗旁邊嘅雜草優先生長，將所有陽光同水分都吸走晒。終於，我哋嚟到最後一種，亦即係最好嘅田土。好土壤，呢個都係最理想嘅反應。不過話時話，你有冇留意到耶穌講完呢個比喻之後，佢嘅結論聽落去其實唔似只係一個小小嘅溫馨提示咁簡單喎。
睇下經文13章第9節，耶穌喺個比喻嘅最後講咗一句好關鍵嘅話：有耳可聽嘅就應當聽。聽落好似冇乜特別，但其實佢卻係一條直接連去舊約以賽亞書34章1節嘅線索。呢個連結會令到氣氛產生180度大轉變。睇下以賽亞書入邊有一句經文係咁樣講嘅，耶穌引用嘅呢句經文喺以賽亞書裏面嗰個場景根本唔係上緊咩心靈成長課，而係喺上帝將要降下嚴厲審判之前，要先知向百姓所發出嘅緊急呼籲同警告。所以大家明唔明啊？耶穌透過引用呢句話，就等於將呢個比喻嘅層次由一個聽落幾溫馨嘅生活比喻，直接拉高到一個先知警告嘅層次。其實係好嚴肅咁話俾大家知，如果你冇成為一塊好嘅土壤，後果會非常非常之咁嚴重。最後講到呢度咧，呢一個流傳咗2000幾年嘅精彩比喻兜咗個大圈，其實最後係有條問題直接拋俾我哋每一個人嘅。當我哋聽到一個足以改變人生嘅重要信息嗰陣，我哋嘅心到底又會係邊一種土壤呢？呢個問題真係值得我哋好好諗一諗㗎。